我哋今次嘅全日食跨縣之旅啊，主要係橫跨東京、岡山倉敷同埋大阪京都，總共玩咗2個半禮拜。今集嚟到行程嘅第7日，大阪我哋住近難波站嘅 B&B， 之前2次嚟大阪都係住 B&B 嘅，試過住南深町，亦住過心齋橋。揀難波係因為比較近木津市場啊，朝早行過嚟霸頭位都着數啲啊嘛。未睇嗰條片可以 click 右上角睇翻。呢日主要嘅行程係 hea 啊。因為前2日都太 hardcore 啦，怕2位老人家太攰啊，加上呢日又落雨，都係揀啲室內嘅地方行下。首先我哋喺冇計劃之下咧，竟然嚟到呢間 cafe 度食早餐啊！美夫個妻做資料搜集嘅時候，一直心眼呢間麵包鋪啊，話願意為佢破戒。咁啱我哋呢日就冇指定行程，就碌過嚟睇下食唔食到啦。有 Google Map 帶路，要揾 location 係唔難嘅。呢間 cafe 自成一角啊。隔籬嘅建築又唔起眼啊！如果唔睇真啲，真係好容易 miss 咗。佢樓下麵包鋪，樓上係 cafe 啊，而買咗個麵包咧，亦唔可以帶上 cafe 度食嘅，大家要留意翻啦。我哋等咗大概30分鐘就有位啦，等嘅時候亦有燈坐嘅，時間上啱好，仲趕得切叫佢個早餐食。咁我哋就差唔多成10點先至出嚟咧，嚟到呢間叫做 Sakimoto 嘅一間 bakery cafe 嗰度咧食早餐嘅。一人一個 set。份都好打卡特步啊！最好食嘅呢個芝心蛋多士啊，真係超正啊！地方坐得舒服，呢餐係非常得啊！食到好滿足就去 Number Walk 行街啦。本身唔知有咩行嘅，不過美夫個妻都掃到好多衫啊！有啲特價起上嚟咧，都只係1000幾yen一件，唔係唔買啊嘛！我都唔執輸啊，買咗2隻達摩薩茄杯啊！唔知點解美夫個妻突然間好鬼中意呢隻達摩啊！去到邊一見到就要買。呢個行程我哋有8個 item 咧，都係達摩嚟嘅。自作業不拉活廣東歌填詞線上教學課程已經上咗架啦！大家問咗咁多年，我終於有填詞班啦！20年嘅自學填詞技巧濃縮到8個鐘，一次過俾晒你哋。呢個影片課程總共有12堂，分段密集式訓練，循序漸進咁樣引導大家建立填詞技巧基礎，掌握各種秘訣同埋竅門。填詞真係好好玩，詳情同埋報名方法請見影片下面嘅描述欄。睇下又真係幾得意嘅，難得老婆中意，正所謂啊，賺到我老婆錢者得天下，氹到佢出手買嘅產品都係好嘢啊！行咗成朝，出面仲落緊狗屎啊！於是決定搭車去天王寺啊！本身2日前都想去嘅，但係太攰就放棄咗啦。咁啱 Number Walk 其實地下商店街嚟嘅，咁佢接住地鐵出入口就唔使揼雨啊，乾乾淨淨、輕輕鬆鬆咁就嚟到 Mio 啦。商場嘅鋪頭都係差唔多啊，加上已經買咗好多衫，都冇乜意欲再買啦。行咗陣就決定早少少食 dinner。嚟到呢間喺 Mio 商場嘅高層，諗住食燒肉啱晒美夫個妻啊！可惜原來好多肉都醃過嘅，佢個大半餐都係試食啊，而我哋3個人就食得津津有味啊！擺盤同埋肉質都唔錯，呢間評分我都會俾個得佢啊！食完見仲落緊雨，心諗既然4個人，不如就 Uber 直達 B&B 樓下啦。好快就安頓咗2老休息，但問題就嚟啦，正話試食咗大半餐嘅美夫個妻要食嘢喎。咁啊，日本就當然唔會斷食啦，而我又梗係奉陪啦。好嘢嚟，埋嚟睇，埋嚟揀。我哋平時都中意搜羅一啲懷舊地道小物，最近開始嘗試自己製作紀念品帶俾海外嘅香港街坊。首輪推出香港家影電製插座蓋，提升家居裝飾風格，功能同埋城市藝術完美結合，細緻嘅回憶成為家中嘅亮點。本地入貨，自家後製，專業雕刻，北美洲、美國、加拿大電製開關適用，獨家套裝版已經喺 HKCC Mall 上架。團購或者散賣可以直接 DM 我哋，講乜講物852，為你留翻浸香港馟。喺 Google Map 篤附近有咩串燒食，就見到呢間好似都幾好，又有鹽燒可以揀，啱晒老婆大人啊！重點係其實呢間只係我哋 B&B 樓下行過去30秒啊，唔係講笑，真係1分鐘都唔使。二話不說，即刻出發啦！佢係位於難波八坂神社隔籬啊，即係獅子頭嗰個神社咧。咁啊鋪頭細細，應該只係坐到10零20個客嘅。老細一腳踢乜都佢做晒啊！我哋雞同鴨講咁點咗3個串燒 set，一個炸雞同埋2杯清酒啊！炭燒非常有風味啊！
encore 又再 encore 啊，所以我咪同一個 set 食咗3次咯，都係美孚嘅妻食啫。我主要都係食氣氛同埋飲酒啊。佢嘅 menu 都好 DIY 嘅，係手寫再黐落啲漫畫度啊。而本個款都係唔同嘅，真係好有風味啊！本來好想再嚟多次嘅，但係行程夾唔到啦。下次再嚟大阪一定會再幫襯嘅。呢間嘅評分係點啊！其實小街小巷都有唔少嘅地道小店啊，有好多都想試，但係真係試唔晒。日本果然係一個百去不厭嘅地方啊！hea 完呢日唞足腳骨力，聽日再戰啊！其實而家呢個位呢，就係難波嘅白板神社嘅位置，我哋 B&B 其實就喺呢邊樓上啫。咁佢隔離呢一度呢，就有間串燒嘅，叫做勇啊。佢係 one man band 嚟㗎，佢得一個人就落單啊、斟酒啊、煮嘢啊，全部都係佢嘅，洗碗嗰啲都係佢嘅。咁因為我哋雞同鴨講啦，咁我哋呢就叫咗一啲即係廚師發版嘅5寸咁樣呢 set 咁樣啦。咁我就同佢講話唔好意思，我就唔可以有 sauce 嘅，淨係落鹽咁樣啦。佢都 OK 嘅。咁我哋總共其實叫咗3 set 啦，咁即係嗰度15寸啦，再叫咗一個炸雞、一個手語鮮、2杯酒。最後係4900幾yen，5000yen唔使就走到出嚟啦，真係覺得好抵咯！呢一間大家可以試下。